大家好，今日咧我着嘅呢個和裝咧就係粉藍色嘅一個春天嘅和裝系列啦。主要因為我就今日咧就係要做呢一個女千家茶道薄茶嘅亭主啦。咁做呢個味噌蛋啦，no keiko yoroshiku onegai itasimasu。咁亦都咧喺呢度俾大家睇下我着嘅呢一個和裝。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就係做茶會啦。夏妙然着咗一個粉藍色嘅和裝，大家睇下。迎接呢個春天，亦都接近夏天。今日咧，我哋就係做呢一個薄茶嘅。咁我榮幸啦，就做到亭主。お味噌蛋啦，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每年咧，我哋嘅女千家茶道都會有唔同季節嘅茶會，亦都會擔當唔同嘅角色嘅。今日好開心，亦都好多謝咧老師俾呢個機會，我可以做亭主去 serve 咧唔同嘅客人嘅茶啦，嘅薄茶啦。咁並且同我好好拍檔伴都一齊合作嘅。咁並且咧係食嘅和果子咧就有呢個琥珀糖啦，同埋和三盤啦。咁大家都可以睇下呢啲內容嘅。味噌蛋啦咧，其實就係喺18世紀嘅時候啦，嗰陣時就係圓齋仙宗咧，佢發明咗一個系列嘅呢一啲台同埋凳咧，去招待咧來自國外嘅客人去享受咧日本嘅茶道嘅。呢個咧就係叫做水子，日文咧就叫做ミズサシ啦。咁今次咧呢一個ミズサシ咧就叫做タカラズクシ。咁就係由呢一個高野超亞尼啦 Takano Shoami 去發明嘅。咁其實水子咧就係屬於一個咧係冷水嘅一個裝置啦，係俾我哋喺茶道嘅時候加入呢一個凍水嘅。咁而今次呢個 Takara Zukushi 咧都係非常之靚同埋好有特色，佢唔係直落嘅，佢係中間有條腰收一收嘅。咁另外咧，下面就好中意呢一個下邊嘅我哋叫蓋子啦，就係Fudaoki。Fudaoki 咧，今次咧我就話佢靚喺邊度咧，就係因為佢其實成個咧，佢係唔係成個通透晒，即係我哋一般都係一個Fudaoki咧，就係一個可能中間穿窿啊咁樣啦。咁但係佢就唔係嘅，佢只係得大約1/3度俾你去盛咧嗰個我哋嗰啲叫做水殼啊咁啦。咁今次呢個咧就係叫做乾山的櫻花 Kenza no Sakura Utsushi。咁而佢咧亦都係一個形狀啦，就係一個叫做 Ikkyu Kama。咁亦都係創作嘅人咧就叫做 Kubota Tsuneyuki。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愛嚟加熱水嘅呢一個盛放熱水嘅陶壺啦。咁日文係叫做 Kama 啦。咁呢個形狀咧就叫做 Tsurukubi， 就係殼嘅頭啦，殼手啦。咁而今次用嘅花咧就係小菊啦，就係Kiku 啦，同埋呢一個杜鵑花啦，枝枝。咁而花入咧就係呢一個掛花嘅一個木嘅花器啦。因為佢係一個筒形嘅一個花器啦，咁所以就叫做枝枝かけ花入咧。而設計呢一個花器嘅咧就叫做西美賢四郎西尾弘四郎さん。跟住我哋睇下牆壁上面嘅色紙啦，色紙就係四方嘅紙張啦，係有好多時候我嚟寫一啲詩啊或者係排句嘅。今次咧上面寫咗啲咩字咧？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啦？上面就寫住百花為誰開 ，Haka Taka Dame Niga Hiraku。東福寺同聚院前住職東福寺東住院先の住職。西部文靜老師西部文書老師，下面就寫住筆筆即係寫嘅。其實咧寫呢個字咧就係西部文靜老師啦。跟住呢個香盒咧就叫開蓋主水，係一種特別嘅即係紅色嘅雕刻嘅木器嚟嘅。佢嘅盛茶粉器就好靚啊，就係呢個 Usuki 薄器流途中祖 Tane Nuni Junatsume。形狀咧就係藤啦，附字作家就係 Sasaki Reiho， 就係佐佐木麗風。用嘅茶碗咧就係呢一個 pattern 嘅，就叫做 Ninsei Utsushi。而咧佢係有啲線嘅一啲 pattern 啦，就係叫做 Ogi Nagashi。作家咧就係通次稿山 Zuji Suizan Saku。至於換嘅茶碗咧就係金青海波 Kinsei Gaiwa。海松貝係嗰啲 pattern 啦。Mirugai 作家就係加藤 Hiroko Kado Hiroko。至於添凍水嘅呢個壺咧就叫做水刺啦。
至於添凍水嘅呢一個至於添凍水嘅呢個壺咧，就叫做蜜汁之記。今次咧用呢個亦都係好靚嘅，叫做攝波卡達古治。跟住見水啦 ，can 水就係卡拉卡呢副歌，咁係我嚟裝一啲用過嘅茶水嘅。而果子咧就係手做嘅琥珀糖啦，就係 Tetsukuri Sakura no Kohakudo。另外仲有和三盤啦，和三幫就係 Kikyo1。咁至於咧果子嘅盛盤咧，呢一個嘅陶藝咧就係叫做自家咧 Nuli Negoro。至於茶粉方面咧，就係彭雲齋中醬嘅呢一個松星之白，咁啊亦都係好靚嘅茶粉啦，就係 Hounsai Shosho Okonomi Shosei no Shiro Kishoen， 咁啊喺岸松園做嘅。而我哋咧用呢一個茶saku 咧，我哋另外呢個茶 saku 咧就係Wajima Nuri Harunono， 咁啊陶絲咧就係常齊嘅。So glad and so honored to be the master of the Ulasenkai, the soft tea in the springtime, the tea ceremony today. I hope you like this content and ask your friend to follow and please subscribe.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今日は本当に栄養しました。みんなお客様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それのよう好きだから登録してください。友達に紹介してください。また今度。希望大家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如果大家想睇更多和裝或者係茶道嘅內容咧，可以去我嘅 IG 茶多80 Kimono， 咁啊資料都喺我呢一個內容裏面，亦都有其他譬如話我做草月樓啊或者做壓花嘅 IG 嘅，希望大家可以 follow。